嗱，好啦，我哋呢個地方咧，今次嘅考試嘅温書嘅重點先，記住咧，我哋唔會將成個歐洲考晒嘅，我哋歐洲其實考到後邊嘅啫。呢度有兩個大 point 嘅，第一個大 point 咧就係地方嘅貴族勢力強大。點解會咁講咧？我哋一般以為國王係最大噶嘛，理論上係嘅，但喺歐洲入邊咧，佢嘅封建就同中國就好唔同嘅。國王咧，雖然佢下邊係有紮貴族，但係大家記得咧，貴族下邊有紮騎士噶嘛。但係呢啲騎士咧，基本上咧，佢只會直屬上面嘅貴族嘅啫。OK，佢哋唔會聽國王話嘅。咁你話咁喺國王冇貴族㗎？國王都有自己嘅騎士。OK，國王都有自己騎士嘅，咁你記住一樣嘢啦。所以國王即係名義上嘅統治者嚟嘅啫，咁佢只能夠直接控制自己嘅領土，其他貴族咧其實就唔受國王控制嘅啫，即係話唔聽國王話得唔得啊？得嘅。咁當然啦，國王可能會派兵去懲罰佢哋啦。好啦，咁我啱啱亦都講到一個好重要人物啊，就係騎士。因為騎士咧係當時候歐洲入邊咧最重要嘅我哋叫軍隊啦咁樣。因為當時唔係人人去打仗嘅，最緊要係騎士去打仗嘅啫。咁騎士打仗嘅時候咧，講明騎士，咁就自然係騎兵啦，透過軍事訓練嘅騎兵。但係其實佢唔係單止受過軍事訓練，同時間仲有咩訓練啊？禮儀訓練啦，即係點樣食飯咧，佢哋都會知嘅。咁有咩方法先能夠令到啲騎士會忠心於你啊？喂，咁梗係有錢啦。而當時最值錢嘅係咩啊？係地，所以佢哋會有封地嘅。咁而騎士嘅精神，你會發現一紮精神，所謂嘅忠誠、勇敢、勤奮、保護弱者，都係一啲乜嘢啊？一啲正面嘅價值觀嚟嘅，係一啲高尚嘅價值觀嚟嘅。記住啦 ，OK， 好。咁下邊呢度有條問題啦，學過啲咩技能先成為騎士？譬如禮儀啦、騎術啦、劍術呢啲啦，仲有佢嘅精神就係要保護其他人啦，去保護啲弱小啦，犧牲自己啦。好，呢個部分咧第一頁講完啦。咁到第二頁啦，就講契約精神嘅。咁乜嘢係契約精神咧？乜嘢係憲法？點解會出現一樣嘢咧？咁咧？契約精神其實就係講緊大家會留意翻自己嘅權利同埋義務，有權利就有義務。OK， 呢一種就叫做乜嘢咧？就叫契約精神。咁慢慢就成為咗社會規範。我亦都講過啦，社會規範係啲乜嘢啊？其實佢英文叫做 social norm 即係 normal， 即係你會遵守嘅，咁所以係正常人啦。所以成咩叫 normal 咧？你會遵守大家約定俗成嘅嘢，就叫做 normal。OK， 咁呢一種社會規範，大家本身咧喺口頭上面講嘅，唔使簽合約嘅，得唔得？但係後來有個國王就就 abnormal 啦，佢唔正常啦。點解咁講啊？佢就個皇權過大，唔聽人去講嘢，亦都唔遵守咧佢自己嘅義務。於是啲貴族就聯合起嚟咧，就逼佢簽一樣嘢叫大憲章。OK， 呢個就係現代憲法之始嚟嘅，一開嘅嗰個嘅根基嚟嘅大憲章。後來乜嘢咧？後來美國憲法啊，其實好多國家嘅憲法都係根據大憲章咧去寫出嚟嘅。咁所以記住啦，大憲章係首先優先嘅，跟住落嚟美國憲法啊、法國憲法嗰啲都係 base on 呢個大憲章嘅。咁佢愛嚟做啲咩咧？當大家遵守嘅時候，咪能夠維持社會秩序咯。其實騎士精神都一樣係愛嚟維持社會秩序嘅啫。記住啦。好啦，咁褪落去啦。咁開始會發現兩個秩序不斷講秩序，咁戰爭咪減少咗咯。呢個咧就係我哋考試要考嘅嘢嚟嘅，得唔得？嗱，記住呢個部分，我哋考試考嚟嘅嗰時講咗啦，我哋 highlight 啲重點得㗎啦。第一個重點係咩啊？中古後期。咁戰亂就減少啦。咁戰亂減少就會發生咩事咧？我哋講啲係啲人啦，工人同埋商人咧就聚居喺莊園外邊，就進行呢啲貿易啦。OK， 咁令到啲城鎮就復興咗。而啲城鎮新城嘅鎮喺邊度出現㗎？喺邊度出現㗎？喺啲海港嗰度出現，或者道路交匯出現嘅。咁呢個比分就記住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所以度會有7個邦嘅。中古後期戰亂減少，工商人聚居莊園外進行貿易，令到舊城鎮復興，新城鎮就喺海港度出現咗啦。OK， 7個邦，呢個係要背嘅，記住啦。咁
講下城鎮係啲乜嘢啦。咁邊啲人可以喺度住啊？其實你肯交稅嘅話，任何人都喺度住。而嗰度嘅地位就唔係同你阿爸喺邊有關啦，係同你有幾多錢有關啦。OK，你喺城鎮住嘅時候，你嘅地位係取決於你有幾多錢，而唔係取決於你嘅出身。而亦都係因為咁喺嗰度咧，就於是啲商人就會互相投票咧，去選市長，去搞法庭出嚟啦，就同傳統嘅城鎮係好唔同嘅。咁由於係咁嘅咧，於是令到乜咧？啲人咧再唔係受封建咧去控制，即係我哋嗰個三角形啊，封建控制。阿爸係農民，你就係農民，唔係咁啦，解放咗出嚟。咁當解放出嚟嘅時候咧，就慢慢就推動咗一樣嘢城市化，即係個城鎮越嚟越大啊，因為越嚟越多人走去城鎮度住啊嘛。咁城鎮大咗啦，呢種嘅過程我哋稱之為城市化。城市化，咁乜嘢人喺入邊嘅影響力最大咧？咁梗係有錢人啦。咁有錢人通常做啲咩㗎？從商㗎啦。咁好啦，當啲有錢人咧，佢哋有好多錢嘅時候，佢哋希望進一步擴闊自己嘅影響力。而擴闊影響力最後邊度擴闊㗎？教育。但係當時教育就俾邊個壟斷咗咧？就俾教會壟斷咗。咁於是咧，啲有錢人就希望打破呢個壟斷喎，咁就起一啲嘅大學，學乜嘢嘅咧？學宗教以外嘅知識，譬如醫學、法學。OK， 就唔係淨係講宗教，唔係話我哋要聽上帝話，聽上帝話，我有唔同嘅嘢學嘅。呢一種學醫學、學法學嘅人就係叫專才啦，能夠促進到一個嘅社會進步嘅。好啦，到第四頁啦，就係伊斯蘭教啦。歐洲我哋咧就講完啦，就到伊斯蘭教啦。記住伊斯蘭教第一喺邊度開始嘅咧？阿拉伯開始嘅，阿拉伯半島開始嘅。阿拉伯半島有個神，即個神即叫做阿拉，冇咗個伯字。咁當時候邊個話俾世人聽阿拉好重要嘅咧？嗰個人叫做穆罕默德，穆罕默德，記住點寫啦。咁佢喺邊一度傳教㗎？麥加傳教嘅。OK， 佢用一個先知嘅身份喺麥加傳教。咁但係咧，伊斯蘭教嘅特色就係咩咧？係一神信仰，同當時候嘅伊斯蘭多神信仰咧係有衝突嘅。於是個當地嘅宗教領袖同個商人咧就走去聯合咧，就追殺穆罕默德啦。穆罕默德就同埋佢啲嘅信眾咧走佬咗，走去麥地那。記住啦，佢喺麥加傳教，走佬咗去麥地那啊，唔係麥當勞啊，麥地那。咁咧，呢件事件就叫黑刺啦，打咗個黑刺就完咗啦。OK， 即係聖簽咁解。咁後來咧，穆罕默德咧就反攻成功啊！咁啊，爭翻呢個麥地爭翻呢個麥加翻嚟啦。咁啊，清除晒咧嗰啲嘅異教嘅偶像。咁啊，喺呢個嘅麥加入邊咧，有個好重要嘅神壇叫克爾伯神壇。咁我喺上堂都講咗俾你聽啦，佢係成個嘅朝覲嘅中心嚟嘅。咁我哋成日講伊斯蘭即係點解咧？即係服從阿拉咁解。阿拉即係再講一次啦，就係呢一個嘅伊斯蘭嘅上帝就叫阿拉啦。咁信奉呢一個嘅阿拉人就叫做咩咧？叫穆斯林。而新月好重要嘅係伊斯蘭教嘅標誌，所以好多時喺個清真書上邊咧會有一個新月嘅標誌啦，或者乜嘢啊喺啲國旗嗰度啊都會有新月嘅標誌㗎。通常有新月嘅標誌咧，99% 咧都係伊斯蘭教國家嚟㗎啦。而最重要嘅建築物就叫清真寺，敬拜阿拉嘅地方。可蘭經就係乜嘢咧？就係穆罕默德寫嘅一本嘅書嚟嘅。咁啊，佢同舊約聖經嘅地位同等嘅。咁基本上伊斯蘭教徒就係會睇呢一個嘅可蘭經㗎啦。好啦，咁記住我哋跳一跳啦，中間有啲地方唔考㗎啦，直接會考咗邊一度啊？考到去絲綢之路啦。咁伊斯蘭教點樣傳播去到全世界咧？第一條路咧好重要嘅，我哋中國都成日讀嘅絲綢之路。而絲綢之路記住咧分陸上絲綢同埋海上絲綢之路嘅。OK， 咁阿拉伯人就啱啱咧就喺成個絲綢之路嘅中間啊。咁於是佢就成為咗一個中介個角色或者中介個角色。中國個貨傳入到阿拉伯，阿拉伯人就將啲貨帶入去歐洲，亦都係歐洲人將啲貨去到阿拉伯嘅時候，阿拉伯人就將呢啲歐洲貨運入去中國，所以呢種就叫中介角色啦。OK， 咁海上絲綢之路因為好多時都會經過印度啦，呢啲南亞地方就所以咧就會交易好多香料同埋奢侈品。好啦，咁啊
咁歐洲有啲乜嘢城鎮係好或者城市好重要咧？就包括咗兩個城邦，一個叫威尼斯，一個叫熱那亞。因為當時候咧從事呢啲嘅海上貿易咁賺錢嘅時候咧，呢兩個意大利城邦就爭啦，就爭地中海嘅控制權。因為爭到個地中海控制權嘅時候，即係爭到啲生意翻嚟。咁啊，呢兩個嘅城邦爭到嘅時候之後咧就發咗達啦。好啦，咁啊講下伊斯蘭嘅文明啦。咁我講過噶啦，呢度有大概500年嘅歷史咧，佢哋好輝煌嘅。呢個輝煌嘅時代，我稱之為黃金時代。咁佢哋嘅文字就係阿拉伯語啦。OK，咁文學最出名嘅作品就係1001夜啦，講啲宗教啊、歷史嘅故事嘅。咁佢嘅繪畫咧，記住啦，係用山水花卉同埋幾何線條嘅，呢種叫做阿拉伯式花紋。OK，最出名嘅一個清真寺咧就係藍色清真寺。點解咧？因為佢結合咗咧古希羅風格嘅，即係佢唔係單單阿拉伯風格，仲有古希羅風格嘅。咁呢座藍色清真寺咧喺土耳其一座好靚嘅清真寺。咁數學咧大家一定學過㗎啦，就係阿拉伯數字啦。咁啊，跟住呢一度咧就我哋考試嘅其中要考地方啦，就係煉金術同埋化學，亦都教過大家點記㗎啦。就係學者留低咗啲乜嘢啊？留低咗啲煉金術著作啦，傳入咗歐洲，推動咗咧煉金術嘅發展，奠定咗咧歐洲化學嘅基礎，得唔得？咁咪慳少少字啦。咁跟住咧，醫學層面咧就學咗一樣嘢叫縫合血管啊，縫合血管嘅方法令到啲人死亡率就降低，外科手術率咧就提升嘅。好啦，跟住到第二個咧，我哋亦都係要默書嘅地方啦，就係天文學啦。天文學一樣啫，你會發現咧就係 SVO 三樣嘢嚟嘅。咁啊，第一樣嘢就係學者啦，研製咗啲乜嘢啊？天文儀器啦。咁巴格達有先進嘅觀星台啦，咁你咪見到 SVO 啦。咁跟住咧就係不少嘅星體名咧係源自於阿拉伯語嘅。OK，咁記住啦，呢度都係要背㗎，呢個位要背㗎。嗱，記住啊，打粒星俾你哋嚇。到最後一版啦。到最後一版咧就係咁啊，仲有啲咩發明啊？地理最重要就係船嗰度咧，我哋成日都咪畫緊三角帆嘅。其實用三角帆船咧就係阿拉伯人發明㗎啦，就改良咗啲羅盤啊、星盤咧去遠航航行嘅。咁喺醫學方面咧，由於佢嘅知識好先進啊，後來十字軍東征之後咧，就將呢啲嘅醫學嘅知識咧帶翻去歐洲，就令到歐洲人咧識得更加多醫術嘅。OK，咁啊，記住兩條長問答咧，亦都係睇翻你哋嘅 classroom 啦。